做得唔好我就彈。政府真係做得唔好喺宏福苑呢件事上邊，喺生記榴蓮鋪係做得差到極，有生意喂你政府啊帶頭揾個局長同人哋道歉啊，監管不力啊，你政府部門啊淪為劊子手啊，俾嗰啲啊心腸唔好嗰啲人啊濫用投訴機制亂咁投訴，跟住揾一啲正當商人嚟祭旗，就係阿華記其中一個係嘛？哇！當初佢又揾政府嗰啲屋宇署、消防署、食環署排隊嚟輪姦我，跟住有一個屋宇署嘅人走話嚟話我僭建，哇！我嗰度第一我租翻嚟已經係咁，第二我睇翻嗰啲衛星圖像，幾十年之前我租嗰間係義順牛奶公司，佢有個熒光牌，人哋做咗嗰度30年前嗰個熒光牌好輕好細隻。你又入我話跌落嚟揼死人，喂！以前人哋整落唔關我事嘅喎，啊，跟住咧又尚方寶劍啊，又呢樣嗰樣，跟住咧佢就我講到唔夠我講咧，佢真係報警啊！而家報警啊！而家你楊官華恐嚇我啊嚇，我恐嚇你，我講理由，我講事實，我恐嚇你，跟住佢就即刻報警，報警跟住咧就警車咧，因為嗰陣時我揸咗架電單車擺公司門口。咁佢話報警，咁啊大佬報警就一嚟到肯定捉我違例泊車先啦。咁你報咗警就得，咁我泊好我電單車先，泊完之後翻嚟我先同你計報警啊嘛，話我恐嚇你啊嘛，不如你話我打你啦好唔好啊咁？跟住咧佢就即刻報警話我恐嚇佢，跟住成架衝鋒車咧又衝埋嚟，咁啊成間鋪頭唔使做生意啦，成紮差人入晒嚟啊，跟住咧好啦，到我翻到嚟啦。報警話我恐嚇佢個屋宇署嗰個人咧，職員咧又走咗咯喎，跟住咧差人嚟到，喂點啊 Sir？喂楊官華，而家有人話你恐嚇佢喎，我話好啊，咁嘅人咧，不過佢而家又話唔告你走咗咯喎，嚇？喂咁你不如告我雞姦你啦，你告我雞姦完之後，你落咗我孖葉，滴咗我翻去差館，跟住轉頭嗰條友話記錯，我冇雞姦佢，喂你政府嘅公務員。係用一個誣告話我恐嚇佢，然之後佢個政府公僕嚟喎，然之後佢就走咗，跟住差人就嚟晒入。